歡迎翻到嚟宇智波電影學會，好耐冇見大家啦！今次翻嚟啊，有嘉賓 Jerry，Hello， 仲有我哋嘅官 Sir，插科打諢嘅鐵官。係好，我哋今次咁耐冇聚啦，聚埋講咩好啊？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新嘅錄影廠㗎啦，係好切合到今日嘅主題喎。係點樣咧？今日個主題係咁其實你哋話想講風林火山，唔係我哋今日係講呢個麥浚龍啊 ，Juno 啊 ，Juno 嘅糜爛感係嘛？其中有一 part 呢度都好有糜爛感，家徒四壁。係，因為就大家都知道啦，跟開我哋個台都知啦，我哋有啲租務嘅問題啦。咁而家咧暫時咧就借咗一啲好友嘅地方錄住音先，所以咧佢個地方咧就乜都冇啊，比較空曠啲啊，甚至乎我哋連鏡頭都冇啊，所以今集咧大家淨係聽到我哋啲聲嘅啫，就睇唔到畫嘅。大家多多包涵啊！冇錯啦，係啦，好，咁不如入正題啦。係啦，今次又講 Juno 啦，講麥浚龍啦，但係又唔會重點話講風林火山咯，都會講，但係都係略略提一提啦，因為套戲都上咗影一段日子啦，都其實好多 channel 都講過，米 Sir 都講過啦，所以我哋都唔再重複講太多啦。但係我哋會講下 Juno 嘅電影系列啊，或者佢個電影美學啊咁樣咯。咁其實你哋對 Juno 有咩印象嘅？其實我咧係覺得佢係比較即係好藝術嗰邊嗰啲人嚟嘅。由佢開始嗰啲三部曲系列嗰啲咧，即係耿耿於懷啊嗰啲咧，嗰啲歌後期喎，嗱三係啦。其實佢之前啲歌我覺得好聽嘅，但係佢只係因為話俾人話佢買 fans 嗰啲負面新聞咁，搞到好似咧聽佢啲歌好似冇 taste 咁樣。但係其實佢啲歌好聽過，即係《鯨魚的人》啊、《夢》啊嗰啲其實係好聽嘅。嗰啲 MV 其實都有啲味道，可能唔關佢事，唔知係咪佢自己導演拍嗰啲啦。但係佢啲 MV 都有啲味道咁樣咯。我自己其實係 OK 佢嘅。咁我自己咧就其實我知道阿 Juno 啱啱出道嗰陣時，就係其實不嬲我自己好少聽流行曲嘅，即係由以前到而家都好少聽嘅。咁佢其實啱啱出道嗰陣時，啱啱做歌手嗰陣時候咧，佢俾我印象其實都係富二代入娛樂圈做歌手食下女咁樣咧，佢俾我印象係咁樣嘅。但係後來開始慢慢我睇雜誌啦，咁嗰陣時有本實體雜誌叫 Mill 啦，你知唔知啊？即係佢阿哥主理嘅雜誌嚟嘅。咁其實 Juno 喺 Mill 入邊咧就寫咗3年專欄喎，個3年專欄咧都其實係介紹啲溝片啊 B 級片啊咁樣，跟住我慢慢開始覺得呢條僆仔有啲料到，佢識啲戲，即係未必個個都識，佢有陣時講啲戲我都未必識喎。跟住再慢慢留意翻佢 background 啦，原來Juno 其實喺加拿大長大，加拿大咁其實冇咩做啦，唔係飲酒咁就靠隊草咁咪睇戲啦咁樣。咁我諗佢都係喺度成日睇戲啊。咁佢我睇專欄喺度講到啦。咁阿哥咧又其實由細個就帶住佢煲溝片煲大喎。咁佢最中意嗰套戲就係《鐵甲威龍》啦，有冇睇過啊？鐵甲威龍我冇，我冇睇，係啦。咁佢細個就已經翻睇到戲無數次啦。咁佢就話呢套戲嘅暴力美學好吸引到佢啊。咁跟住後來我就開始留意到呢個人啦。哇！咁其實如果你講嗰啲暴力美學，我突然之間諗起佢有一個 MV， 又係有蒼井空嘅，就係嗰個超生培育嗰首歌個 MV。我冇留意喎。嗰個 MV 咧，佢其實咧，我唔知佢有冇份係參與嗰個拍攝嘅分鏡嗰啲啦。其實佢都好有嗰個諗法喺入邊，即係其實佢成首歌咧就係講緊一個僆仔，佢細個咧就阿媽喺佢請佢食蛋糕嘅情況底下咧，就走咗入房吊頸死咗。然後咧佢就會不斷咧去捉啲女咧，就韞住佢啊，同佢哋食蛋糕啊，然後咧就會殺死佢咧，收集佢哋嘅手咯，有少少
租咗嗰個吉良吉影嘅感覺嘅。咁但係我覺得成個 MV 咧，其實我覺得係好睇好靚，佢又用好執着嗰啲顏色啊。佢唔係淨係個鏡頭吞色嘅咁簡單喎，係佢入邊嘅所有嘅元素，佢都會好執着啲顏色，要用一種好潔白嘅感覺喺入邊嘅咁樣咯。佢通常用唔係灰嘅，佢就黑唔係黑個白咯。係啊，呢啲都係呢啲咯。但係佢嗰個 MV 我自己嘅印象好深刻咁樣咯。跟住咧，電影有冇邊度好深刻啲啊？電影啊？其實咧我就冇乜睇過佢啲電影嘅，不過咧今次咧我就因為知道要錄音啦，我哋係啦，咁我就特登攞翻佢嗰套叫做《復仇者之死》，我特登攞翻嚟睇，我覺得佢喺入邊係做編劇噶嘛，喺呢一套入邊。復仇者係啊，投資同埋做投資同埋編劇咯，係咯。係啦，其實feel 到佢嗰個，佢好想表達一啲嘢嘅，佢好想好有程序，即係佢會分好多個章節咁樣去做噶嘛，佢呢套電影。而你係嘅，係會有中二病嘅感覺嘅，但係又會覺得佢又係好想好整齊咁表達俾大家睇咯。同埋嗰個編劇其實我覺得 OK 喎，其實寫得幾好。但係我睇翻 Wiki 啦，不能盡信嘅 Wiki 入邊有講嘅，佢呢個編劇咧個稿咧係寫咗5稿噶啦，但係都 OK 嘅。同埋另外嗰個導演係黃精甫，係啦，咁就佢啲鏡頭我唔知，我未睇過佢其他戲啦，但係我覺得佢啲鏡頭都 OK 嘅。黃精甫有佢第一套電影《福伯》啊，我比較中意呢套嘅。跟住之後嗰套有套阿嫂啦、江湖啦，我覺得其實就麻麻嘅，即係跟住後來佢而家去咗台灣拍嗰套《周處除三害》，我覺得 OK 喎，好睇咯，佢有嗰種感覺嘅喎，呢套《復仇者之死》。黃精甫同 Juno 應該都關係有幾好，因為 Juno 好多戲都係揾佢一齊合作咁樣。咁呢個《復仇者之死》咧，補充翻啲資料啦，編劇有黃精甫、梁禮賢同埋阿 Juno 文俊龍嘅。哦，即係佢哋幾個人？3個人嘅，係啦。就唔係得一個人寫。係啊。同埋我覺得呢套戲似係講緊以前有一單案啊。08年嗰個警察。唔係19年，唔係19年嗰啲。唔係08年嗰個警察。用自己個職權嘅便利就揾到啲女受害人，然之後佢翻差館強姦咁樣。不如我講個劇情啦，因為聽眾未必知道個劇情。係。咁其實呢套戲咧就係2010年麥浚龍投資同埋有份編劇嘅。咁就復仇者之死啦，咁其實呢套戲又探討呢個仇恨嘅無限循環嘅。咁其實個劇情咧又講出男主角 Juno 咧，同埋一個輕度弱智個女主角啦。個女主角就係蒼井老師啦，我哋嘅蒼老師。好多男性嘅啟蒙老師啦。你有冇俾佢啟蒙過啊？我就女士，但係我都覺得佢正嘅。係啦，咁講佢就同蒼井啦，松就相戀啦，但係因為一場意外捲入咗一個黑暗漩渦入邊啦，咁 Juno 就俾人冤枉入獄啦，咁佢條女就俾一群差佬捉咗入警署嗰度就輪姦啦，咁仲姦到陰姦成人添啊！咁出獄之後咧，咁阿 Juno 就見到女主角搞到咁慘啦，咁佢內心就崩潰，咁就佢一定要用啲最極端個暴力手法，要殺晒當年行兇者嘅全家，跟住又殺大姑婆啊咁樣。最正佢係一定要，唔係最正，最恐怖嘅位係佢一定要攞人哋個肚入邊個 BB 出嚟。係啦。即係佢表達到嗰個仇恨，要連埋佢殺大差佬咯，但係呢啲係阿 Juno 拍出嚟唔係我講㗎，套戲真係咁樣嘅，真係。係啦，就係。仲有獎攞添嘅喎，呢套電影。係啊。其實佢啲嘢係靚嘅，入邊啲嘢係整得靚嘅。最勁即係叫勁啦，就係最佳男配角劉永攞咗呢個台灣金馬獎。哇！佢其實做得好好㗎，即係做一個好仆街嘅差佬，真係做得好好。仲要佢臨尾咧，懶係從良咧，其實有啲似周處除三害咧，入邊咪有個教主角色嘅，佢係似嗰個角色嘅。OK。係啦，咁但係就佢
即係同埋佢講嗰啲説話咧，你會覺得哇好乸撲街喎，真係好乞人憎，好憎佢喎。咁我估呢個落可能係黃精甫嗰邊多啲咯。應該係。咁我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劇情設計其實佢係對呢個社會階級有啲隱喻咁樣講，弱勢社群嘅愛情啊，其實應該得到救贖嘅，但係而家就淪為咗毀滅嘅導火線咁樣。咁其實喺香港呢啲咁嘅權力叢林咧，咁樣其實就我覺得都其實幾寫實下。同埋我覺得佢表達一啲嘢、一啲情節，譬如話。阿 Juno 殺咗啲警察同埋個老婆，大肚婆，同其實個大肚婆之後，佢用表達翻發生咩事咧？佢會用新聞啊嗰啲去側寫翻講翻件事係發生咗咩事咁樣咯。咁佢保留到一啲留白位，但係又用新聞好合理地交代翻俾觀眾聽得明。嗰個劇情講乜嘢，睇得明個劇情講乜嘢，而唔會覺得好老土喎，好核突咁樣嘅感覺咯。我覺得呢個位係做得幾好嘅。我覺得當年我印象係嗰套電影係真係俾阿蒼井老師個風頭冚過晒嘅。因為啲報紙雜誌嗰啲主題其實都係講關於蒼井空，係因為都係阿 Juno 第一次投資同埋寫編劇咁樣，其實啲人都覺得玩下咁樣可能係。仲要揾蒼井空九唔搭八喎，人哋 AV 咁樣咧，可能。但係你覺得會唔會因為其實咁係一個敗筆咧？因為你揾話蒼井空真係冚晒成套戲，變咗嗰個talking point 好似。即係抹殺咗少少。當年我有呢個感覺，咁可能係阿 Juno 自己嘅情意結嚟咧，可能係蒼井老師係啟蒙老師嘅。大部分男士嘅情意結。以佢嘅年紀，蒼井空Juno 而家幾多歲嚟嘅？41咯。如果當年嘅話，佢應該唔係佢啟蒙老師。邊個啟蒙老師咧？應該再咩？係，我都唔識啦。好唔緊要。直樹母子嗰啲咯。直樹母子唔係直樹母子啊！直樹母子90年代初期嘅咯。佢成長年代都緊啦。我讀書喎，直樹母子係。咪啱咯，佢中一二睇咪啱咯。係啊，小學嗰啲可能玩下賓州仔，咪睇下。都有可能嘅。咁即係復仇者之死，其實同呢個風林火山都其實同一個電影宇宙嚟嘅喎。係因為我睇之前話其實蒼井空個角色其實係阿梁家輝個老婆嚟啊嘛，其實。係。咁其實梁家輝係真係 Juno 個角色嚟嘅，我諗緊。但係應該又唔係啊咁樣，但係我睇翻復仇者之死咁，仲唔係做警察㗎咁又。係咯。但係其實啲人講過，即係我自己都覺得似。就係全部風林火山嘅男角色，甚至乎高圓圓其實都係佢自己嚟㗎嘛。係咁，所以你會覺得佢好套戲電影好有佢嘅 character 咯。所以你會睇嘅時候，你會覺得哇，劉青雲好唔劉青雲。其他人都好似扮緊同一個人講嘢。係啊，都有佢自己個面向咯。係。但我唔覺得。咁樣係好有問題嘅，其實我覺得，我覺得只不過係咁樣嘅拍攝，咁樣嘅要啲演員咁樣演，係嗰個導演想要呢啲嘢啊嘛。咁我覺得，如果啲演員真係做到俾你，咁我覺得就係大家去合作去表達緊導演想講嘅嘢咯。咁我覺得 OK 好合理啊！我覺得咁你導演主導晒成個，同埋佢自己都係。其中一個編劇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冇喺呢方面，我覺得冇乜大問題咯。係啊，咁只不過我自己覺得係《風林火山》係一個優點同缺點比較明顯嘅一套電影咯。即係 Jerry，你覺得係咪啊？我覺得佢，因為我睇《風林火山》嘅咧，其實我個精神狀態唔多，攰得滯啦，唔多集中啊！精神狀態唔多集中係咁樣，食咗藥咁樣入場去睇啦，咁我迷迷糊糊咁樣。其實好多入邊嘅劇情，我唔記得，甚至乎有古天樂呢個角色，我諗咗好耐先諗緊古天樂喺邊做咩嘅咧。跟住其實因為佢啲片段都剪得好支離破碎下。其實我諗如果其實佢有劇，即係可能似 Netflix 會有劇集版嘅話，可能會好好多。即係如果話濃縮到1個2個鐘頭左右嘅電影，我諗真係未必感受到太多啊！真係。
我覺得佢係好想即係貫徹佢之前嗰啲風格，佢好想留白，等觀眾自己去發現去睇。但係問題係佢嗰個留白得太多咧，而觀眾真係未必跟到佢條線咯。唔係話個故事咧唔明喎，其實我哋明個故事講咩嘅，好清楚㗎，其實都講得好明白件事係發生緊咩事。但係有啲 details 或者佢想表達啲乜嘢咧，咁我覺得就要再諗一諗，再論一論，你會先明咯。或者會唔會係個資料量太多，變咗剪接方面佢要取捨得太犀利？咁所以就變相佢有啲咁嘅感覺叫好似好跳咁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佢係做翻一個5集至6集嘅劇集，可能會好多迷你劇咁樣。或者有啲嘢佢可能用一啲巧妙啲嘅手法去補完翻一啲資料。咁可能會好啲嘅，出外傳小説咁樣咯，可能係啦，嗰啲咁樣或者交代翻少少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咪參考翻復仇者之死嗰度咯，佢用一啲側邊嘅新聞報導啊，去表達得交代得好清楚，而你會覺得唔會好奇怪喎，因為你新聞報導講啲嘢俾你聽，講得咁清楚係好合理噶嘛，你唔會覺得點解突然之間有個人喺側邊獨白嘅咁樣咯？因為佢其中一個編劇，即係除咗 Juno 之外咧，另外一個編劇係周文嘅。咁佢近期都有套電影係叫《私家偵探》啦，有冇睇啊？哦，冇睇啊！私家偵探都係古天樂。有古天樂嗰套新嗰套私家偵探。大馬。佢嗰個私就真係私人嗰個私，郭富城嗰個係郭富城嗰個係 ABC 嗰個私，係啦咁樣咯。咁我自己覺得睇翻係其實好睇嘅嗰套，我收貨我絕對收貨。本身之前想入場睇，我都係太忙冇乜時間，所以冇入場到睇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個故事上係唔太差嘅。係。個問題係佢個表現手法啊，或者剪接方法我覺得有啲可以改進嘅地方。係嘅。我又唔覺得啲人講到咁爛啊。或者我發現好多人評論就係抱住對 Juno 呢個人嘅一個觀感而去評呢套電影。多過真係好似有睇過呢套電影咁嘅感覺咯，即係好多人批評得Juno有錢啫，你先值得花4億去搞呢啲咩場面啫，或者你自己對於個服裝好有研究，咁你又着到劉青雲啲衫咪好有型，咁又話即係同個角色唔襯之類諸如此類嘅嘢，但係我自己覺得咁電影就係導演主導㗎嘛。咁你我覺得即係呢啲嘢唔係影響咗嗰套電影嘅一個問題咯，所以我都可以探討下呢個電影同導演嗰個關係，都可以值得研究下。我就覺得其實佢拍出嚟唔一定要你啲觀眾明咯，喺個角度嚟睇，佢因為唔係打算用套戲嚟賺錢，佢只不過係做一件藝術品出嚟。咁呢個藝術品其實只不過藝術品嘅意思係將自我用實體表達出嚟嘅方式，佢唔需要觀眾明白㗎，佢係只不過佢係要表達自己藝術出嚟啫嘛。如果觀眾理解到佢嗰個藝術品，或者喺佢即係理解到佢個角度，欣賞到，咪大家 connect 到咯。但係如果唔係嘅，就係 connect 唔到咁解啫嘛。但係其實個電影個世界觀啊、故事啊，我覺得都唔難，即係直頭係好易明。都唔係去到唔難明，係去到好易明。冇錯。咁所以我其實有少少唔理解點解啲人話睇唔明咯。係啊，只不過佢敘事方面係有啲叫甩漏，或者可以更加好，可以完整啲、公正啲咯。佢好似佢之前復仇者之死，佢係好公正噶嘛。咁佢呢個同埋殭屍，其實我冇睇嘅，但係我呢一套《風林火山》係我同我男朋友睇嘅。我男朋友睇咗殭屍嘅，佢都會話殭屍先要睇喎。殭屍好好睇，佢話殭屍好好睇。佢話而家呢套唔係唔好睇。即係都好睇，但係如果要比較，佢覺得殭屍好睇好多。係啊，所以咧我會重點講殭屍嗰陣，我會。好。但係我自己覺得殭屍同風林火山都有啲即係佢都係呢個問題。其實佢某啲位唔係好搏得埋啊。我唔知係佢本身想即係一般人所謂嘅留白，定係本身佢想營造到呢樣嘢。
係有啲段落唔係好連銜接得好好嘅，或者可以再好啲嘅，我自己覺得。咁呢個我覺得或者係個導演想用咁嘅方法去表達咯。因為你話一套嘅可能係失手啦，但係如果我覺得你第二套電影都有呢個感覺俾到人咧，就未必係因為佢嘅身係風格，可能真係風格係咯。咁所以我都同意啊，即係嚟講，即係你擺嗰個作品出嚟，無論佢拍4萬蚊又好，拍4億又好，即係你唔好從嗰個製作嗰個 budget 去 judge 一個導演嘅電影咯。啱啊，係啊，即係佢擺4億，佢大製作，咁佢都可以係有佢想講嘅嘢㗎嘛。係啊，係咯，咁所以我覺得有啲人就係話你而家用4億咁拍啊，又點都拍得好㗎啦咁，或者點即係你仲係拍到咁樣，點拍到你嚟拍，點拍好我？係啊，即係好難處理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可以更加好就係槍戰，所有關於武打或者槍戰嗰啲動作部分，佢應該係可以拍得好啲嘅，因為係真係有啲唔係好表達到 A 方同 B 方嗰個爭鬥究竟邊度出嚟啊？佢哋會行去邊啊？個過程係真係可以有好啲嘅。係。咁復仇者之死之後啊，時隔1年之後，咁2011年啦，咁啊 Juno 有投資同埋今次監製啦，監製埋呢個保衛戰隊之出動啦，朋友。係。咁呢套電影就其實玩日本漫畫業同埋色情暴力啦，咪有啲懷舊咯。係懷舊咯，即係佢話80年代咯，你有啲80年代 feel 咯。因為我睇翻啲報道話個靈感其實源自黃精甫細個嗰陣時睇呢個日本動畫神奇大帝，你知唔知神奇大帝有冇睇過細個？有。係歌啦唱啦，神奇大帝穿咗個窿啊嘛，除咗3個妾侍啊嘛，有個放屁啊嘛，有個豆皮啊嘛，有個老豆就嚟死啊嘛，係咯。呢個係我細個睇《美天王》嘅時候。係啊，故事咧係講 Juno 故事又其實講阿 Juno 飾演呢個街頭嘅 MK 仔啊。咁講佢自細咧係好有正義感嘅，咁但係一次佢老豆因為阻止罪案咁樣被殺啦，令佢產生咗動搖。咁之後就喺茶餐廳嗰度做樓面啦。咁後來 Stephy 咪 Stephy 啊，係 Stephy 就飾演個黑幫千金就闖入咗佢生活啦。咁就之後帶出咗一場黑白兩道嘅角力。咁 Juno 為咗救佢個好朋友啊，林家棟嘅朋友。林家棟係佢朋友咩？係本身係請佢嘅。係救佢朋友啦。咁咧同班街坊組織咗保衛戰隊，咁就用拳頭埋義氣對抗呢班黑社會啦。唔係啊，林家棟，因為我記得我睇到個位係林家棟殺咗 Stephy 個老豆。因為林家棟本身係 Stephy 個老豆啲手下嚟嘅。跟住佢就覺得，哇！你而家要洗底又要上市，你真係唔要我哋班兄弟啦，跟住就殺咗佢咯，殺咗阿 Stephy 個老豆。Stephy 老豆係林家華，係咪？唔係林家，Juno 老豆林家華。係啊，唔係陳家華咩？林家華係咁咧，就跟住我淨係睇到呢度啦，就跟住係除咗林家棟之後，仲有錢小豪嘅，我記得成班嗰堆黑幫，錢小豪、黃德斌，仲有錢小豪。阿 Juno 啲戲好多都有錢小豪。係啦，仲有黃德斌啦，仲有陳浩文咁樣咯，幾個嘅咁樣啦，跟住佢總之揦低咗幾個，我都唔好睇到。其實嗰個位係有啲模糊嘅，唔好睇到即係邊個係邊個咁樣嘅。跟住就應該佢哋係對抗，應該係對抗林家棟嘅。即係奸角係林家棟。應該奸角就係林家棟嚟嘅，就係咁。因為我冇睇。因為我就係睇到呢度，即係總之收尾佢嗰個朋友咧，你記唔記得嗰個朋友係一個冬菇頭嘅男仔嚟噶嘛？嗰個係以前咧話把聲好似周星馳嗰個溫超，係啦，佢應該係為咗救溫超，係啊，佢為咗救溫超，係啦，就係咁。咁阿 Juno 咁多套電影，其實我最麻麻就係呢一套嗰個自己嚟講，唔知點解。唔知係咪劇情上唔係好吸引到我覺得。我都覺得有啲犯駁嘅個位，即係佢唔要你哋就要殺佢，然後即係後邊又唔知點搞咁樣。同埋佢嗰個戰隊個埋班咧係有啲牽強咯，我覺得。所以就我都覺得麻麻嘅呢套。
當其時好似冇乜人談論係咪啊？係啊，應該印象都唔係好深啊，大家。係咯。係一開頭影住佢哋，跟住播住張國榮嗰首《神奇大帝》咁樣咧，好似好吸引咁樣咯。跟住後尾就，我覺得個劇情走向麻麻，呢個我就唔係咁中意我都。跟住又時隔2年啦，咁樣啦，Juno 又再投資啦。咁佢今次直頭自己揸埋導演筒啦，編劇埋啦。咁呢套就係殭屍啦。咁佢Juno 咁多戲電影嚟，佢投資編導咁多電影嚟講，我又最中意呢套嘅。係。咁你哋咧？你哋對呢套又覺得點樣咧？嗱，其實我冇睇過嘅，但係咧有啲中間嘅一啲片段咧，我都睇到少少嘅，即係因為有啲人咧會無限 cut 咗中間一啲戲入邊嘅一啲片段嚟睇噶嘛，即係譬如嗰個叫咩名咧？嗰個道長叫咩名啊？金髮係啦，佢會話咩人哋事關係撚事啊嗰啲咧。陳友成為一個 meme 圖。係啦，成為一個 meme 圖啦，跟住同埋會好記得阿爆姐咯，拖住就唔記得咗咩？吳耀漢係啊，拖住吳耀漢咁樣咯，呢一啲位我會好記得咯。咁我自己又覺得點解我會中意咧？因為我覺得殭屍係麥浚龍完成度最高嘅作品，我覺得係。同埋佢係呢套作品係向80年代個殭屍片致敬咯。你清唔清楚80年代殭屍片啊？我淨係睇過殭屍先生咯，但係都好模糊㗎啦。其實殭屍片嚟講咧，80年代係一個風潮嚟喎，因為嗰陣時差唔多個月都有殭屍片上映咁滯。咁其實殭屍呢啲經典題材咧，其實自從過咗80年代嗰幾年之後咧，就封塵咗差唔多20年，冇人再拍過啦。跟住唔知點解阿 Juno 可能細個好中意睇殭屍片啦，因為我自己細個其實都好撚中意睇呢啲殭屍電影，我即係就咁樣講到咩靈幻先生啊、靈幻道士啊、一眉道人啊、殭屍先生啊、殭屍叔叔啊，我數都數幾套出嚟㗎，我套套都會睇嘅嗰陣時。有一套好記得。音樂殭屍有冇睇過？音樂都有啊！你要播嗰個音樂盒，佢會停定唔知點樣，好笑嗰套。猛鬼差館嗰啲系列咧，仲有嗰啲全部都係都誇張嘅，即係嗰陣時收到好誇張，同埋嗰陣時嘅特色就係笑到你死，轉個頭嚇到你撲街嗰種㗎嘛。咁 Juno 除咗攞翻殭屍片出嚟拍之餘咧，佢仲其實仲帶翻當年嗰陣時拍殭屍片嗰班演員出嚟，即係錢小豪啊、陳友啊、鐘發啊嗰啲係差唔多係專拍殭屍片嘅演員嚟嘅80年代。咁樣就其實呢套殭屍唔單止一套恐怖片咁簡單。如果塔倫天奴嘅《從前有個荷里活》係寫俾美國電影嘅情書嘅話咧，咁其實殭屍呢套電影就係 Juno 寫俾香港電影嘅情書，我覺得，因為呢套其實混合咗懷舊啊、哀愁同埋啲超自然元素喺度嘅。咁佢個劇情其實係講咩咧？咁劇情就其實講主角啦，主角係錢小豪啦，其實佢係差唔多飾演翻自己咁滯嘅。咁講佢戲入邊講係一個過氣嘅動作明星啦。咁講佢嗰陣時就當年係好紅嘅。咁就但係事隔咗20年之後啦，就年華老去啦，跟住就家庭事業就都崩潰晒啦。跟住佢又搬咗入間空宅入邊，打算了結咗自己餘生啦。咁就喺呢個地方入邊，喺度遇咗幾個街坊啦，咁包括道士陳友啦，同埋道士鐘發啦，跟住仲有吳耀漢爆姐啊、盧海鵬啊呢啲啦。咁個故事又講吳耀漢因為意外死咗啦，咁佢老婆爆姐咁就揾道士鐘發幫佢復活佢老公，練隻殭屍出嚟啦，咁就搞咗一場殭屍浩劫出嚟啦。咁錢小豪又同陳友聯手對付殭屍啦，咁就用咗好多80年代對付殭屍嘅符咒啊、桃木劍啊、糯米啊嗰啲。你知唔知對付殭屍要點樣對付啊？你睇，唔可以唞氣，因為一唞氣咧就有陽氣，佢就會聞到，係啦。咁咧中咗殭屍毒會點咧？
要食糯米排翻啲笑嘅，我到而家記得係啊，因為正有幾都係殭屍片咧。唔係，我記得係要蒸嘅，用糯米蒸佢咯，跟住然之後話好熱咁樣咯，要蒸就啲絲毒。咁但係其實個故事去到最尾，你會發現其實成套戲係冇殭屍，所有嘢都係錢小豪死之前投射出嚟嘅嘢。佢希望佢自己可以活喺個殭屍世界入邊，因為嗰陣時佢最高光嘅時候就係佢拍殭屍片嘅時候，佢希望佢死嘅時候都係一個捉殭屍嘅英雄，希望死喺佢嘅電影世界入邊。其實套戲係講呢啲嘢咯。其實錢小豪你知唔知我錢小豪呢個人啊？錢小豪其實喺80年代係一個好紅嘅小生嚟嘅，即係如果攞翻而家嚟比，會攞邊個嚟比咧？會攞劉俊謙嚟同佢比咯。其實係差唔多同我level啲後生係真係好靚仔喎。我以為佢淨係武打嘅添。武打都係武打，但係佢係最靚仔嘅武打演員，最紅嘅武打演員咯。係。我自己睇翻，我記得當年咧，殭屍有一個即係有啲人訪問啊，我記得好似係錢小豪講嘅，就訪問佢啊，你覺得Juno 第一次導演喎，你有啲咩評價咁樣咧？佢就話佢太耐啦，啲時間拍得太多嘢啦，又剪走好多嘢，咁佢覺得其實可以唔使咁耐嘅，唔使咁慢嘅啲嘢咁樣啦。佢只不過用翻佢80年代嗰個角度去睇啫，而家但係其實唔同咗啊嘛。咁然之後咧，你就唔見到錢小豪再同佢合作，即係《風林火山》，你見到冇佢喎？我唔知有冇原因啦，有冇關係啦？都老啦，錢小豪而家都好似身體都，我覺得咁我睇啲報道，佢身體都似唔係但係拍《舒服咁樣。風林火山》好似係18年啊。8年前好似係咯，咁都應該嗰陣時都未係唔舒服噶嘛，所以就唔知啦。咁其實套戲嘅精髓係，我覺得係觀眾反思翻，其實邊樣先係真正恐怖咧？到底係超自然嘅屍變恐怖啊，定係對人生嘅無力感恐怖啲咧？佢其實探討呢樣嘢咯，就係。同埋都好典型男人退休嗰個危機嘅感覺咯。係啊，即係好多時候聽你啲阿伯咧退休咧，佢咧就會成個人耷晒啊，因為佢冇晒目標啊，冇晒啲寄託啊。正常，因為你阿錢小豪真係後生時真係好紅㗎嗰陣時，真係拍戲。同埋佢做到個街坊感，我覺得係幾到肉嘅，係啊，即係因為而家啲人啲生活都冇嗰啲街坊街里嘅感覺，咁佢就反而營造到呢樣嘢咯。同埋佢呢套戲個顧問係日本個清水崇，即係拍咗《鬼水空靈》嗰個，所以咧你覺得佢呢套戲入邊你會覺得你日式鬼片嘅陰森感喺度嚟，咁啊，即係啲《鬼水空靈》啊、貞子啊嗰啲嗰個陰森感喺度，套戲呢樣都係好吸引到嘅地方。嗰陣時，我記得係有炒翻起啲人睇翻80年代殭屍片嘅一個風潮嘅，係啊，啲人都真係會揾翻嚟睇咯，因為受呢套戲嘅影響，同埋打後嘅原來都開到1-2套關於殭屍嘅電影咯，就係、是、因為Juno 呢套殭屍成功地即係有票房 ，even 犧牲咗即係大陸嘅市場，佢都拍到，咁都有一個好好嘅口碑咯。咁所以係令到打後，譬如嗰個之後有一套叫《邪魔》，大家有冇印象？有。魔係一個 MARL 係啊，嗰個邪魔都係因為呢套殭屍嘅成功，所以先有人肯去投資拍咯。係啊。咁跟住就到。殭屍之後就到近排嘅《風林火山》啦，咁《風林火山》我哋又頭先講咗，就多講啦。咁我哋不如就講下 Juno 不嬲個製作電影嘅方向啦。好啊。即係我覺得咧，有冇覺得 Juno 其實佢早期製作電影咧，其實即係《復仇者之死》啊，同埋呢個保衛戰隊，我覺得佢係中意走啲熱血啊，同埋暴力嘅路線多咯。佢係會用電影用呢個戲去探討人性嘅灰色地帶。
即係另外仲加咗啲動作啊、黑色幽默啊、一晚嘅熱血啊咁樣，極端嘅暴力咁樣。跟住到個中期，殭屍啊佢就會轉向探討人性啊、恐怖啊，同埋向邵氏致敬，再加啲日式恐怖元素落去。跟住到近期啊，《風林火山》我會覺得佢係玩反烏托邦啊、道德困境啊呢啲咯。探討權力背後嘅嘢。你第一係覺得 Juno 嘅電影方向咩？我覺得佢會即係偏向將佢自己好中意嗰啲咧頹廢啊、好有型啊嗰啲嘢咧擺落去。其實你睇《風林火山》啊，你睇到佢其實好多個鏡頭咧，嗰啲分鏡佢會做翻啲對稱啊。跟翻啲黃金比例啊，整得好靚，務求每一個畫面可以 cap 出嚟，可以做劇照咁樣嘅喎。咁你就會覺得其實佢拍電影，除咗係追求嗰啲暴力美學啊，等即係探討人性嗰啲之外咧，其實佢係好執着個美術喺入邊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佢應該下次拍，佢應該都會係好緊張一啲鏡頭上嘅擺位上嘅一啲嘢喺入邊，同埋嗰啲光暗對比啊，係啦，佢好緊張呢啲嘢，因為其實大家有睇佢其他嘅 MV 入面後期啦，即係開始羅生門嗰段時間嗰啲 MV 咧，你會更加覺得佢係擺啲嗰啲鏡頭咧，嗰啲分鏡係擺得好緊要嘅。佢一定唔會錯，即係佢唔要有錯喺入邊嘅。所以我會覺得佢呢樣嘢佢一定唔會甩咯，但係我覺得佢今次所謂叫做可能大家眼中講嘅話叫導演失敗咁樣啦，咁我覺得佢會下一個作品可能佢會再將一啲故事嘅結構擺得更加之完整啲，佢先至會攞出嚟去開始拍咁樣咯。好唔知幾少啦，係。但係跟佢咁執著應該搞好耐。以 Juno 咁樣嘅性格，會唔會有機會佢更加唔顧世俗嘅眼光，再拍一套再放飛自我嘅作品？我覺得係咁樣，因為拍啲嘢又唔係為揾錢啊，又唔係拍俾大眾睇啦，佢純粹滿足自己，滿足自我。係咯，佢可能就更加將個開關掣閂咗，放飛自我咯，拍啲再誇張啲嘅，可能走兩個極端，我哋買大細咁樣，你哋買佢會再放飛多啲，我就會覺得佢可能會再做好啲咯。同埋佢都有佢嘅美學嗰個審美眼光嘅，係因為佢之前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去海港城，佢之前有一個展覽咧，佢有個相展同埋有個雕塑展嘅。咁嗰個雕塑佢都揾翻一個即係叫做嗰 potential 嘅雕塑家去幫佢做呢個雕塑出嚟咯。咁同埋裏邊啲服裝咧，即係睇翻啲資料就係話佢揾嗰個服裝嘅 designer 本身唔算好出名，但係都係而家好似好出名喎。係啦，而家已經係飛升國際㗎啦。咁所以其實佢對於呢樣嘢，佢都有佢有眼光，有眼光嘅。我都覺得佢係一個有 taste 嘅人嚟嘅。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可能係個電影個世界觀太宏大，咁佢可能未必真係拍到一套電影容納唔到佢咁想，即係咁多佢想講咁多嘢啊。咁可能或者佢可能做一個 series 嘅劇集，我覺得可能係會更好咯。我期望係可能Netflix 或者 HBO 可能或者 Apple，咁可能會傾到話，不如剪多套係劇集嘅，我覺得係會更有吸引力。係嘅。咪都好似傳緊話會有 Netflix 嘅傳咯，我唔知係咪真。咁啊，拭目以待咯呢樣嘢。係咯。如果有都幾期待嘅都係。咁所以即係之前睇呢套電影，我主要都好有80%嘅機會嘅因素都係因為金城武啦。係。咁睇完我都冇失望嘅，佢真係將嗰個故事重點都比較側重向佢金城武嗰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都算收貨啦。咁所以即係你話俾100幾廿蚊睇套電影，咁多明星，咁
咁犀利嘅製作，咁我覺得我諗唔到有唔 buy 嘅情況咯。有啲位我麻麻地咯。唔係都好睇嘅，真係係好睇嘅。即係我當你真係睇唔明劇情啦，但係你欣賞佢嘅美學都其實真係都好好睇嘅。係嘅，係啊，真係。不過有幾個位我就麻麻地嘅，你有冇啲位麻麻地？我就有槍戰嗰度咧係有少少唔係好捉到，即係除咗佢係為咗 show 炸咗一個 Sogo 之外，我唔係好捉到佢想講邊個控制緊邊個嗰啲嘢嘅，因為佢有笠晒頭套啊，又即係隱藏緊身份去做件事，好似感覺上好似佢利用個槍戰去 distract， 然之後就令到個醫院就好多人好多傷者要去搞到佢好混亂，然後 Juno 走去炸嗰個醫院咁樣，即係感覺上似係有咁樣嘅部署，但係唔係好 get 到嘅嗰啲位，同埋仲有一個位我係唔中意就係杜德偉出翻嚟嘅時候，佢咧係完全係好成個造型咧，你哋有冇睇過《雨傘學園》啊 ？Netflix 嘅劇集，佢個成個造型咧係抄其中之一個學員嘅一個樣啦，同埋而佢個行為咧都係抄嘅。林係咪林嗰個叫林咩咧？嗰個鬼叔啊，林俊賢係林俊賢咧就揾佢，好耐冇見過，同佢講，然後佢就遞高隻手咧，就有個哈哈笑樣啦。根本 exactly 就係雨傘學園嗰個見到鬼嗰個異能者嗰個角色會做嘅嘢咯。佢就係隻手係有一個個哈哈笑，你唔知哈哈笑定哈囉咁樣咯。即係呢啲位我覺得哇唔得喎，呢個抄得好肉酸喎，就唔中意咯。我覺得你頭先講槍戰嗰度，其實第一佢嗰個執行上係有少少問題嘅。第二就係佢可以作為即係大家唔同嘅腦補咯。咁甚至乎有人講過話會唔會係其實嗰個槍戰案咧，即係 Sogo 嗰單案，會唔會其實就係金城武自己去策劃，去搞掂咗佢老豆？哇！咁真係要自己諗得好緊要喎。跟住佢就可以立翻晒所有嘢去繼續發展落去。咁其實我又覺得對於嗰個電影影響唔大啊！你就當就算係香港一個即係佢電影入邊香港一個罪惡之城，突然間因緣際會下有單咁樣嘅械劫案又好，咁所以唔影響到及後嘅故事又得。咁你話原來係陰謀論啲講，其實係金城武係策劃晒所有嘢嘅。我覺得對於個電影都影響都唔係好緊要嘅。係啊。咁有啲人就話之後古天樂嘅死，佢咪再同佢個隊友製造衝突嘅。咁佢啲人就喺度問究竟邊個去出嗰個招標去出呢單嘢？邊個指使古天樂？要出呢兩支旗去咁樣去製造衝突嘅，咁我覺得唔解釋都冇乜問題啦。係咯，呢個 OK 嘅，嗰個即係究竟係邊個話要殺杜德偉啊嘛？係啦。咁又係邊個話邊個接咗殺杜德偉呢支旗嘅人就要殺嗰個人啊嘛？係啦。即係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我覺得純粹一個衝突嘅製造嘅。係啊。咁你話係咪搞得好高明嘅？咁佢唔算嘅。係啊，真係唔係啦。咁但係我又覺得睇嘅過程，我完全冇悶場，我亦都唔會花呢啲時間去諗呢個衝突位究竟合唔合理咯。因為我覺得都順嘅，佢咁樣去，咁所以我覺得啲人唔知咧，我覺得唔需要踩到咁後嘅。我對呢套電影一個觀點係悶場，我覺得真係一啲都冇悶場添。因為都好緊湊下，同埋太多支線、太多角色啦。我覺得作為一套電影嚟講，啲支線真係多啦，就係因為好多角色都係出場，你見阿衛斯亞嗰啲出場又死咗咁樣。係。即係講到佢好盡責，然之後去最後，搞陣亡咗咁樣咯。但係你哋覺得，如果佢即係因為呢套嘢真係全部明星咁滯㗎嘛？係啊，你 care 咩揾明星咁滯啊？即係會唔會真係 side track 咗個説故事嘅事情咧？所以真係如果有 Netflix 版嘅話，係吸引好多嘅。係，即係如果劇就或者分上下兩集咁樣上映都可能會好好多。係嘅。我記得阿韋羅莎話唔開心啊。
佢都有份拍噶嘛，但係佢就 cut 走咗佢啲戲份。歪文都好似話有份拍過。唔係啲人咩？阿米 Sir 話嗰個有佢行唔知嘅歪文。肥佬殺古天樂嗰個肥啞嗰個咧，佢話嗰個應該係佢嚟嘅。唔撚係啊！屌我心諗中國默劇演員嚟㗎我心諗呢個演員唔係不嬲。我初以為係，跟住望兩望唔撚係嘅。係啦，我初都有一嗱話歪文，跟住唔係喎，睇清楚啲唔係歪文嚟喎咁樣。但係歪文有佢行地氈喎，佢。但係歪文係個角色係咩咧？唔知啦。唔知冇出過場。係咯，可能有。係咯，可能係咯。但係我覺得歷年來都好多電影真係有拍過俾人剪走咗，都唔少啊。係啊，王家衞嗰啲都大把啦。係咯，你張耀揚嗰隻出個背脊啫嘛。即係你問我，即係韋羅莎佢唔開心，我諗佢都有咁樣嘅感受嘅。但係都冇辦法，因為始終都係導演主導咗成個電影嘛。同埋剪接嗰個人佢都好多嘅考量。係咯，即係所以我覺得剪接嗰個張叔平嚟㗎嘛，佢剪嘅不嬲都係咁樣剪㗎嘛。所以我覺得係冇辦法，呢個都真係睇個電影，即係個導演去主導呢樣嘢咯。你作為一個演員，到你唔開心。我覺得如果 Juno 拍到咁樣咧，出邊外界有人屌，但係如果調翻轉套戲王家衞拍咧，啲人會當藝術品咁睇喎又。我會啊，係啊，先入為主，我覺得都係。係嘅，我都記得我有翻一個話，即係有啲位，我覺得可能要再攆一攆，我先可能會再理解多少少，因為始終套戲嘅資訊量好大，好多嘢喺入邊。咁可能有啲細位我哋 miss 咗，我哋可能要攆一攆先會明咁樣。我咁樣講啦，然後有聽眾同我講話吓，佢啲嘢有深度嘅咩？需要理解嘅咩？哇！佢啲嘢先有深度嘅啫，套都有深度。跟住我就心諗，你憑乜嘢去覺得佢講嘅嘢係冇深度咧？你個來源，你個根據係乜嘢咧？跟住我就問佢啦，咁你有冇睇先？佢就話我冇睇啊。明白咁樣咯，就覺得有啲人鬧真係聽到人鬧佢就跟住鬧咯，佢又完全冇了解過成件事。係，佢好明顯睇到 Juno 係有 drill 過啲嘢，但係只不過可能未必係啱你向同你同一個方向嘅深度嘅進發啫。但係我覺得套電影係誠意係，即係而家近幾年我睇電影都係睇究竟睇下個導演有冇誠意先。冇誠意嘅，我覺得就真係即係大打折扣㗎啦。咁其次，我而家睇戲都係佢帶唔帶得入我進入佢想講嘅故事先。咁帶得入嘅話，我已經係打分㗎啦。咁所以呢兩樣基本條件Juno 都即係滿足到我，所以我係絕對收貨咯。我覺得Juno 就有誠意啦，有料啦，有錢啦咁樣，係咯。最緊要有錢。即係我都想幫佢吹嘅，因為係。咁所以我覺得係我唔太明點解啲人踩咯。我覺得你有你唔中意嘅位係可以咯，但係唔好盲目踩咯。但係我頭先睇翻資料票房，我哋而家都9000幾萬。我不嬲冇留意啲票房。但佢4億得9000幾萬有。咁你冇得講嘅，因為始終香港拍電影係難搞㗎啦。不過即係話齋，佢都唔係為賺錢㗎啦。你當興趣咩？用興趣咧，用錢嚟培養，用錢嚟。只不過呢個興趣都係用錢㗎啦，咪香港爭。咁係，只不過呢個係佢比較有錢嘅興趣。係咯，大家比例唔同啫，我哋比較冇錢嘅就玩唔到啫。係咯，所以但係9000幾萬票房，你話差其實有人唔差喎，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香港都仲有人會欣賞嘅，只不過係真係我唔知點解係啲行業踩得零舍行啊，定係乜嘢咧？定係得罪咗同行咧？拍得耐咧就係啊，可能係我個尾期幾時先收到啊？聽講我係出足糧嘅喎。係咯，佢冇拖糧冇成嘅喎，大把錢使乜拖嘅？同埋佢係應該係比市道人工係高嘅錢去請嗰啲 crew 去做嘅。咁應該都冇得罪人。你呢8年久唔久又要 call 翻人出嚟補戲咁樣，好下煩啊嘛可能。但係我又覺得喎，你久唔久有人 call 你有 job 做嘅，咁我又覺得 OK 喎。係喎，又好似係。係咪先？係咪先？咁尤其是之前COVID 嘅關係，
喂，你冇公開嘅時候，如果專門 call 你開工，我覺得可以接受啊，係咪先？咁所以我唔係好明點解某啲人係即係少得咁行咯。情意結啩，即係覺得期待咗咁耐，你唔係俾我期待咁勁嘅嘢。佢用商業片嘅角度嚟睇咁樣，可能咪你會掉得勁咯。你其實我先唔好當一套商業片咁睇啫，係啦，都係。好咁。即係甚至乎最出名嗰個隧道嗰一幕，我覺得根本係你為咩要鬧咧？我唔係好明點解要鬧。咁我咪當佢出場咯。咁對於點解要合乎你哋大家一般人心目中所講嘅邏輯啫？咁佢可以冇邏輯地去拍呢個鏡頭，甚至乎可以講話個隧道基本上係有錢人去買咗嘅，咁佢中意瞓咪瞓咯，理得佢嘅，係咪先？佢唔需要交代呢啲嘢㗎嘛。所以我覺得係有大部分網上嘅人都有少少為屌而屌咯。即係佢好多位佢真係，我覺得好為咗純靚咯，即係隧道咪就係純靚咯。走出嚟沖咖啡又咪純靚咯。銅鑼灣落雪又係靚。係咯。我覺得銅鑼灣落雪唔滿足佢對於 fashion 嗰個要求，就係啲人要着晒大褸啊，要成啊。咁所以佢要搞佢落雪咯。唔係，但係有人講話其實呢個香港係核戰後嘅香港嚟喎，講到。其實我可以嘅喎。係咯。佢核戰落雪人嚟喎，真係。係咯，輻射區啊嘛。咁我覺得係冇問題㗎。嗰個世界觀係咁咪咁咯。係啊。咁你又唔屌哥斯拉？拉日本又哥斯拉，梗係出嚟叉晒啲嘢，係咪先？即係你冇得講，你冇得咁嘅 judge 㗎嘛，係咪先？我覺得佢做拍嘢嘅風格就係一定要靚呢一樣嘢，佢一定會擺喺佢嘅電影度，佢就好合理，唔需要話哇咩邏輯啊咩事啊你懶有型啊咁樣，唔需要喎，我覺得。甚至我聽過話，因為劉青雲做服裝太靚，搞到劉青雲好似好唔入，即係唔係一個差佬咁樣嘅角色。咁我覺得呢啲真係為鬧攞嚟講嘅啫喎。係真係攞嚟講。我覺得唔係啊，幾好啊！我覺得型，我都想買翻佢條褲喎。同埋我係冇見過劉青雲咁做戲喎，咁我又覺得好驚喜喎，咁樣咯。我覺得佢哋想表達行屍走肉，即係喺呢個生活已經係冇晒希望啦。咁佢好想走，咁佢又為咗貪錢，唯有不擇手段。係啦，咁我覺得都 OK 嘅。係。好啊。仲有冇特別嘅分享？暫時咁多呢次。咁咧就今次咧，我哋就略講啦 Juno 嘅一啲作品啦。下次叫阿 Juno 自己上嚟講啦。如果叫到就好啦，正啦。好啦，咁我哋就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歡迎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我哋啦，同埋撳埋個鈴鈴鐘喺下邊留 comment。咁咧就如果你哋有閒餘嘅錢想支持我哋，就可以轉數快啦，同埋 pay me 俾我哋啦，或者 YouTube 嘅 super chat 都得嘅。咁同埋記得唔好忘記 follow 我哋嘅好朋友 Jerry 嘅呢個 IG 啊，港溝所。一陣間咧，我就會喺下邊嘅呢個 description 嗰邊咧，就會留Jerry 嘅 IG link 俾大家噶啦。同埋咪港溝所係不停會舉辦呢啲放映會噶嘛。係啊。咁所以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佢啲溝片。有興趣嘅，或者想同阿 Jerry 傾下偈，同佢討論下溝片嘅心得啊，或者交流下嘅，歡迎係去揾佢同佢。歡迎。係啊，參加佢啲活動啦。係，我同阿冠都會間唔中參加佢嘅活動㗎。你哋有機會都會見到我哋㗎。佢越搞越大喎，係咪啊 ？Jerry 開始搬離至個大有大搞晒世界咯。放映地方開始轉移陣地咯喎，遲啲可能喺呢個啟德再放咯。M 加哇正喎，咁我哋一定要去啦。好啊，咁我哋下次再見，下次再傾，拜拜。